Hello，大家好，我就係汽水機啦。今日我哋就會玩咩呢？就玩鬼口水啦，紅色一大格啦。大家見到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呢，如果大家想嘗試下睇下呢個係咪真係鬼口水呢，就攞個蓋咁樣，有呢啲聲音呢，你就知道佢一定係鬼口水嚟㗎。好啦，鬼口水有好多種玩法嘅。擺喺張台度啦，我就比較通常都中意咁樣，因為聽到呢啲雜雜聲咧，好好玩嘅，我就覺得啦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玩法嘅，仲有今日我就唔會唔會整教學片住，我遲啲揾幾日我就會整教學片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我就係睇 like 嘅。如果多過3個 like 嘅話咧，我就會整教學片啦，係啦，佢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啦，我相信大家都知㗎。但係咧，鬼口水咧，其實唔一定攞嚟玩㗎，你知唔知可以攞嚟做咩㗎？佢可以攞嚟吸污糟嘅嘢㗎。嗱，我試下攞呢個好多塵嘅筆盒啦，大家吸啦，佢吸到啲塵㗎，其實係雖然呢度係睇唔到，但係佢吸咧係吸到啲塵落去呢個鬼口水度㗎。咁你有冇話好污糟？唔會㗎，其實咧，因為我之前都試過。吸走啲蚊啊，係啊，跟住摸下就唔見咗噶啦，因為佢喺底啊嘛，你擠咗搣佢出嚟擺入去搓下佢就會變成喺中間你唔特登撕開佢噶嘛，所以你唔使話污糟啊，我就覺得咯。咁係啦，咁呢段片都係介紹鬼口水啦。同埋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 like 同埋訂閱我汽水機，係啦。我上一條片都擺上咗 YouTube 啦，如果冇睇嘅話，就快啲去睇啦。因為上一條片講到，本來有諗住嗰個 YouTube 嘅頻道呢個名係汽水機，但係變成機汽水，所以大家應該揾我都要寫翻機汽水噶啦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遲啲會改翻噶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條片段啦，我都好中意拍片噶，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